今日我哋嚟到南景花園，屋主用咗9萬蚊搞掂咗300尺嘅輕車風單位。我哋而家上去睇下。入到嚟，我哋呢個玄關位，我哋就用咗格柵啦、鏡面啦、金屬條做咗呢一個背景牆，再加埋隔離呢一個鞋櫃，成個 corner 位就顯得好靚、好骨子啦。喺風水上嚟講，我哋經常都會聽到門唔好對門，所以我哋設計師特登設計咗呢一個長虹玻璃屏風啦。咁樣一入門就見唔到個睡房啦。咁喺實用性嚟講，長虹玻璃又靚又唔遮光，可以提高設計感，令到整個佈局更加優雅。入到嚟客廳，我哋見到3面都係櫃，但係又唔會好局促喎，係因為我哋用咗一啲設計嘅元素去吸引眼球啦。電視櫃我哋就做一個好有特色嘅背景牆啦，都係用咗金屬條玻璃嚟做裝飾㗎，再擺埋屋主中意嘅收藏品，夠晒賞心悅目啦。我哋特別嚟睇下呢度，我哋做咗一個百葉櫃門嘅設計，咁咧下邊就可以放一啲需要透氣嘅物品，例如生果、WiFi 之類嘅嘢。跟住就嚟到鋼琴櫃呢邊啦，鋼琴周圍嘅空間我哋都唔好浪費，上面就做咗吊櫃，用嚟擺雜物啦。展示櫃同玻璃櫃就可以擺 figure 同琴譜，打造出一個休閒嘅小天地。梳化後邊梗係做翻個獅字櫃啦，主打一個儲物功能嘅。我哋可以見到啦，呢個係靠近入門口個位置，所以啲邊個位我哋一定要做翻個大圓門，又靚又唔會撞親人。跟住我哋嚟主人房度睇下，主人房嘅設計都好典雅㗎。儲物嘅功能主要靠上面嘅吊櫃嚟實現啦。衣櫃就做咗喺床尾嘅，用推拉門嘅設計，咁樣就會慳出好多開門嘅空間啦。加埋窗台床呢個設計，咁我哋有更多嘅空間嚟做呢個轉角梳妝台啦。一邊係化妝，一邊係做嘢，空間劃分得清清楚楚。跟住再嚟睇下細房，設計就比較簡單，都係以儲物為主啦。吊櫃、衣櫃、地台床加起身，儲物量簡直爆棚。最後我哋嚟睇下個廚房，加咗燈帶嘅玻璃櫃，最啱就用嚟擺下啲餐具啦。整體好夠儲物量，都好襟污糟嘅，啱晒中意煮嘢食嘅人啦。咁我哋今日就睇完呢個單位啦，呢種風格你又中唔中意呢？有興趣嘅話，即刻 PM 我哋啦。